Happy birthday to me！ 今年生日，我揀咗嚟24 Stories 食我嘅生日 lunch。嚟到門口已經見到好靚嘅聖誕裝飾，一路行到入去升降機大堂，直接就可以上到24樓㗎啦。過程好快，打開門嗰一刻，真係有一種哇嘅感覺㗎。咁咧飲品就啱啱嚟咗啦，影一影啲飲品俾大家睇下先。無遮無擋嘅24樓咧，係真係幾難得嘅。因為如果喺香港生活得耐咧，24樓可以冇嘢遮咧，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。但係咧喺英國就好簡單啦。咁可以睇到呢間餐廳啦，我後邊嘅環境咧係相當之靚嘅。而且咧我今日食 lunch 啦 ，lunch hour 就唔多人嘅。而家都係3台客到啫，可以喺市區咁高嘅地方食嘢咧，我嚟到英國咁耐咧，都係第一次啫，而且仲要係食我嘅生日 lunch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就等緊 starter 嘅 starter 咧就嗌咗生蠔啦、吞拿魚，咁而 main course 主菜咧就嗌咗 sharing 嘅，就係原隻龍蝦，甜甜地，酒味就啲堆啦，唔濃嘅，都幾易入口。加上有啲棉花糖喺度咧，一路飲一路食到少少棉花糖咧，係幾得意嘅個口感。咁究竟嚟到嗰個龍蝦有幾大咧？咁我自己都好期待嘅。咁有呢度咁靚嘅環境咧，上網了解過咧，食物咧都係正評多嘅，應該係全部都會好味嘅。生蠔咧同埋個吞拿魚咧都嚟咗啦，而家試一試啲生蠔先。咁我就咩都唔落，就咁試下先。其實餐廳咧都提供咗 Tabasco 俾我嘅，但係我就想試咗個原味，睇下原味係咩感覺。入口都唔可以話淡淡，因為咧望落去佢就個蠔咧就唔係太大隻，都係感覺好似 BB 仔 size 咁樣嘅。但係都幾清甜嘅，少少鹹。又冇腥味嘅。對於我唔係話特別好生蠔啦，但係都可以接受嘅，都易入口嘅。主菜嘅原隻龍蝦咧就已經喺我面前啦。上菜咧已經係分開咗一半。另外仲有2大嚿菜，相當之健康。配菜當然唔少得有呢個薯條啦、chips。好啦，但係咧個龍蝦嘅賣相咧，我就而家睇落去咧就唔即係覺得係服嘅個賣相。睇下究竟好唔好食啦。我而家攞一半翻自己個碟先。見到咧蟹鉗咧就已經係分開咗噶啦。驟眼望落去咧就呢一刻你問我咧未入口，我未必覺得好味嘅。其實個賣相咧比起頭盤咧就有啲即係忽色喎，主菜就比較窩喎，上台得嚟。有啲補充喎，有啲加分位喎。我啱啱影嘅時候咧，我未掂落去啦，以為係連埋殼嘅，點知原來咧已經去咗殼呢個鉗，好靚仔喎！廚師整得已經，要加分喎，免咗我要剝殼嘅麻煩喎。出街食嘢咧，尤其是食啲有殼嘅海鮮啊、蝦啊、蟹啊、瀨尿蝦啊嗰啲咧，好驚搞到好瀨氣咁樣。嚟到咧最後呢一環咧，甜品就已經喺個台面啦。要加分喎！嚟到呢一 part 間餐廳，點解咧？試完咧，其實我訂台嘅時候咧，係冇話俾佢知今日係我生日嘅。只不過嚟到嘅時候，我朋友同 friend 傾偈嗰陣時咧，就透露咗呢樣嘢。
咁結果咧，我而家叫完甜品之後咧，係多咗一碟咧 Happy Birthday 嘅朱古力喎。我自己嘅甜品咧就係眼前呢一個啦 ，Tropical Chocolate Mousse， 咁都幾靚㗎，有可能都會好甜㗎。咁而我朋友咧就嗌咗呢一個啦 ，Sticky Toffee Pudding， 睇落都覺得甜啊！整體嚟講咧 ，24 Story 係一間唔錯嘅餐廳，就算唔食嘢，只係上嚟飲嘢，亦都可以嘅。食完呢一餐飯咧，我就落咗去倫敦玩咗幾日。咁想知道我落咗去倫敦做啲咩呢？就要繼續留意我嘅頻道啦。同埋而家伯明翰嘅聖誕市集咧已經開咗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快啲嚟玩啦。好啦，睇到呢度記住 CLFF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拜拜。